我嚟咗多倫多嘅日子呢，其實唔係好長嘅咋，講緊都係2011年嘅時候呢，因為喺多倫多揾到一份工，咁我就由 Montreal 呢就搬咗過嚟呢一度定居啦。咁我記得開頭嗰幾年呢，都會同一啲朋友去到一啲港式打邊爐鋪頭嗰度食飯啊，打個邊爐啊咁嘅。之後好似山下又一間，山下又一間，到後來呢，印象中都已經好耐冇出街打邊爐啦。好多時都係買餸返屋企，自己整自己打邊爐仲好啦。不過多倫多嘅餐飲業呢，就好似車輪轉咁樣啊，有一啲呢就結業，但係有好多呢又會開個噃。我記得喺呢一段時間呢，有好多其他種類嘅火鍋店呢，就不停咁樣開啊，即係譬如日式啊，或者係麻辣啊，其他種類嘅都有。咁印象中呢，港式就比較少啦已經。今晚呢，我又約咗另一位觀眾朋友食飯，咁講緊哇食乜嘢好啊？佢竟然呢就同我講，不如我哋去試下港式打邊爐啦。我話吓邊度啊？佢話金道。咁佢就話舊啊舊啲，不過真係開咗好多年噶啦，都幾抵食噶。咁我就好期望啦。我朋友嗌我嚟食打邊爐，我以為係每樣嘢計錢，原來係任點噶，即係個價錢係包噶。我而家查幾多錢先，連甜品都要係咩？點解呢啲地方我唔曉？嚇，32蚊一個月，晚市啊？晚市10點後30蚊。嚇！真係㗎？喂，好喎！死啊！我最近食咁多嘢，你而家先嗌我嚟，我點死啊？哎，唔好講個死字，食一食。呢一度打邊爐呢，就係31個9毫9一位，嚟食宵夜嘅話10點後就29個9毫9一位。我知道10點後嗰啲啤酒仲係2個9毫9一支添啊。咁31個9毫9呢，就係任食嘅。總之一陣間我俾大家睇下張餐單呢，哇好鬼多嘢揀嘅。咁好啦，31個9毫9呢，湯底係另加嘅，你可以揀個最 basic 嘅呢，就係14個9毫9嘅鴛鴦鍋，就係有沙爹同埋清湯嘅。咁如果有啲特色嘅湯底呢，就要另外加錢，就自己睇餐牌啦。至於餐單方面呢，哇睇到嗰陣時我都嚇一跳啊！咁首先最吸我眼睛嘅呢，就係嗰個肉丸類啦，因為呢，佢就有自打嘅墨魚丸啊，手打嘅牛丸啊、豬肉丸啊呢一啲咁樣嘅手打丸，我真係非常期待啦。咁之後呢，各類嘅肉類都有啦，豬牛羊啊，同埋有少少內臟都有嘅，菜啊、豆腐啊、啲麵食嗰啲就固然唔少得啦。嗱，即係 option 都非常之多噶吓。而海鮮方面呢，如果係一啲冰鮮貨色呢，就唔使預訂。咁但係你話喂唔係喎，我好想過下癮啊，我要食生蠔、食魚片、食呢啲食嗰啲蟹啊、蝦啊咁呢，你就要預訂啦，因為餐廳唔係經常備有呢一啲嘅新鮮海鮮貨色嘅。除咗打邊爐嘅食材之外呢，喂佢啲小吃都好多嘅喎，炸饅頭啊、炸雞軟骨啊、炸雲吞啊、薯條啊、春卷啊、豆腐啊、炸大腸都有喎，跟住仲要有煲仔飯喎，排骨啦、北菇蒸雞啦、臘味啦、鹹魚肉餅啦，仲有炒飯同埋生炒糯米飯，都係任食嘅喎。仲有甜品呢，我都未數啊，跟住仲有佢自己做嘅雞仔餅啊、合桃酥呢一啲我都未講啊，真係好出奇啊！我係咯，手打乜全部要，墨魚丸、牛丸，係咪寫個1字就有一客？譬如幾粒咁啊？定係1粒？好似係一客幾粒啊嘛，即係咁可以試下咯嗬。手打炸魚蛋真定假？我哋今日有 Jimmy 啊！今次我好難得早過佢啊！佢仲早過。落大雪我梗係要預早開車啦。同埋喂，原來呢一度幾好嘅喎，而家先發現。一陣同你講下，坐低先。佢唔錄嘅，我今日諗住輕輕嚟食嘢嘅咋，即係食幾片牛肉就收皮㗎啦。點知見到個餐牌同埋價錢之後死啦！
大鑊啦！今次冇黃金雙稻香冇咗啦，係啦，係得佢呢兩間唔多嘅，冇咁多即係嗰啲即係國內人嘅火鍋店，好少嘅。咁嗰間同呢間都係港式㗎嘛。係咁佢嘅不嬲都係咁樣，咁多年嘅老細都係咁樣。會唔會呢一度係越夜越忙㗎？都係嘅。我哋早啲食唔使咁忙。咁同埋我哋9點幾啤酒唔知半價啊嘛。9點幾啤酒半價。好似係即係唔知半價嘅。咁好 OK 嘅係啊。我冇去食宵夜會大鑊。係因為手打呢啲手打魚個樣似啦手打呢粒就唔似蝦丸啊、係啦墨魚丸啊咁樣。係咯，好彩佢醒目，我問佢：咦，點解你寫咗4字嘅？原來真係逐件嚟嘅喎，同埋賣相唔靚啊嚇！希望佢好味。咩味？好有香港嘅街頭風味。鴨頭啊你？係啊，真係喎！我聞落就已經有嗰種街頭，即係去咗亞皆老街嗰種感覺啊！啊！影佢樣，真係似喎。係咪所以係你最平？我係覺得好最平。係咯。咁有冇嗰個打邊爐好呢啲？啲小吃 OK 喎。係咯。所以話點解我約你嚟呢度飲解？哦。你下次等我好肚餓，冇嘢食，失業連 EI 都冇得攞嗰陣時，你約我嚟嘛？凌晨先嚟仲要。你以前嚟過呢度未？我諗好耐之前嚟過，咁耐到我都唔記得。即係讀中學嗰陣時啊。大學。咁以前會唔會多人啲啊？而家晚市咁樣會。好啦，試下味先。不如試咗最唔似手打嘅圓碌碌魚蛋先啦，冇乜嘢嘅，係好正常嘅多倫多魚蛋，出自工場。墨丸，墨丸幾好喎，墨丸好食啊，墨丸好啊，真的手打，真的彈牙，牛丸。哇，牛丸 OK 喎，係咪啊？係喎，再嚟個豬肉。哇，我覺得成晚喺度食佢幾粒呢度，一炸呢啲波幾打咁樣就得啦。冇咁貴嘅，我仲有甜品未食啊！我哋因為佢手打啊嘛，即係有時食嘢就係想食到佢自己做嘅食物，係咪廚房自己做嘅食物？有時打邊爐好容易就係一 pack 肉。切，可能係工場切俾佢啊，或者買翻嚟就係咁樣就解凍咗之後就 serve。如果佢係有手打丸咧，咁啊值得食啊嘛。唔係工場都可以手打嘅。咁又係，佢又講得啱，但係至少真係手打，即係或者機打，但係就唔係好 commercial 嗰隻咯。話我哋而家加單啊！首先咧就要 on call 呢一個嘅墨丸啦，加呢個蝦丸，因為頭先未加過咧，係手打嘅蝦滑同埋蝦滑、魚滑係啦。跟住咧我自己要多個牛柏葉。咁我想講咧，其實佢呢一度嘅肉類啦，或者係嗰啲食材咧，即係以呢個價錢同埋任食咧係
係 OK 嘅，你唔可以 expect 哇好靚啊嗰啲質素又未至於，咁但係既然係任食啊，咁佢唔差咯，我覺得 OK。我都食咗好多佢啲飯，我都食咗好多件。係啊，同埋佢嗰啲手打嘢係 OK 啊，絕對係 OK。好，呢個北菇滑雞煲仔飯，誇張啊！仲話要蝦多士，跟住仲要甜品，仲話要炸鮮奶，跟住仲有乜鬼啊？我已經有鹼水嘅7成㗎啦，鹼水粽，鹼水仲唔要，有鹼水粽，真係有鹼水粽。我唔得。喂，咁真係好都幾好喎，咁多嘢揀嘅喂，爭在未有點心啫喎，睇嚟。我哋要留套食甜品。爭在未有山水西洋菜啊！我菜我哋都未叫。你叫我叫係喎，一條菜都未食喎。好，我要西洋菜。我有食過炸洋青椒嗰啲嘅都 OK 嘅。係啊，即係煎釀三寶嗰啲嘢。竟然你撥3粒，我哋4個人啊，哥。死啦！佢依家唔知點算，點分收唔到貨。個蝦肉應該就係打邊爐嗰啲嚟啊！係啊，啲蝦滑。個蝦滑抿咗落去呢個麵包嗰度炸。OK 嘅，唔係唔好食㗎。都幾好嘅，個樣慢慢啲介紹落去。係啊，食下魚滑先。喂，佢唔 hea 㗎，佢有少量嘅發菜喺裡面㗎喎。冬菇嚟㗎係嘛？唔係啊，係發菜嚟㗎。發菜嚟同埋唔知係咪有木耳絲咧？哇！唔 hea 㗎喎。係啊，有馬蹄裏邊添啊！個豬肉丸都有馬蹄啊，我哋有豬肉丸係有馬蹄粒啊！喂，佢真係唔 hea，好出奇喎。好，到蝦滑，蝦滑就冇發菜，但係就有啲芫茜咁樣嘅。嗰個整嘅好嗰個好食啊！係啊，即係翻自己再加工。係咯係咯，好出奇啊！飯感覺係有啲濕，可能嗰個係豉油喎。咦唔係喎，佢唔係好多濕，係濕喎。有係啊，有唉，不過又係嗰句啦，連煲仔飯都係任食嘅時候咧，或者佢乾定濕啊，菇都冇一粒就算，唔緊要啦，真係唔緊要我覺得，自己喺呢度烚啲咩欠嘅擺落嚟，搞掂。超食喎！合桃酥飯，煲仔飯都未食完就合桃酥。好，睇下我真係有飯焦嘅，我哋每人分呢都分到每人一碗咁嘅 size 啦，一嚿肉。一碗飯仲有剩，即係其實係5、6碗仔咁樣嘅，佢又真係同你煲出嚟啊！喂，脆喎，OK 啦。啊，呢個雞係欠咗啲菇啫嘛，其餘一切好好啊！喂，係滑嘅喎，佢唔係 hea 嗰個，咪咯，仲有啲蒜頭味啊，醃過啊咁樣。最後埋單係185個4毫6，我哋有4個人，佢呢就已經包咗13% 嘅小費喺裏面添啊！至於嗰5% 折扣可能係現金，我其實唔係好記得啦。我記得再過夜啲呢，譬如10點後呢個價錢仲平啲添嘅。我自己呢係一定會再返嚟金道呢一度食打邊爐，因為我覺得佢係好抵食，而且佢嗰啲手打丸啊、肉類啊、蔬菜豆腐啊呢一啲呢尚算新鮮，尤其是啲手打丸呢係好食㗎吓。唔好唔記得佢仲有好多甜品同埋好多小吃可以俾你揀。我喺呢一度食任食打邊爐呢，我諗我係開心過嗰啲 all you can eat 日本嘢咯。
我哋嚟嘅時候係禮拜一呢，夜晚7點啦，就冇乜人，所以佢就冇限時段嘅。平時我就唔知啦，可以光顧嘅時候呢，就問下餐廳。檸茶同酸梅湯都任飲，酸梅湯仲係佢哋自己整添嘅。地方係就係舊咗啲，咁但係座位啊尚算闊落啦，超過10幾人仲可以訂佢嘅房間，裡面可以唱歌同埋打麻雀，不設最低消費。